覺咩真係真係，唉！所以而家呢個世界點解咁墮落咧？真係好墮落。唔使個腦嘅 energy，咁樣就慳咗又有好多嘢都有。邊個係茶酒啊？真係呢個係茶酒。唔該。你用咩食啊？電視機啊？今日咁好陽光，你頭先見我啲脆喎，雖然係凍咗，唔係話好硬。似係新鮮，新鮮。因為有時有啲咧，你凍咗咧就會好硬噶嘛，即係要好鬼出力先咬。佢而家都 OK 喎。但係如果食糯米雞咧就冇呢個油炸鬼嘅係嘛？點解今日咁勁嘅？星期五咧，跟住有啲冇咗假貨。我秘書今日都上班。不過聽日都仲要翻啦，3日啊！咁如果你可以請一個星期五，哇！咁就已經係4、5、6日5天咯喎。上一日就有5天假。我啲 friend 帶我去行水塘啊！哇！前一排先放4日，而家又放5日啦。呢排好多假放呢排。早晨，好靜啊！唔知點解咁靜。係咯，點解咁靜啊？放假。有冇人翻工啊？你哋都有人翻工。有啊。去咗邊度食啊？佢哋多數。唔知喎，但係咧，我呢2次嚟我都覺得咁靜嘅。係啊。係咯，琴日好啲。琴日我咪食剩下有幾團人落嚟嘅。我落雨啊嘛。哦，係喎。今日好太陽啊。琴日28號啊，你有冇開過新嗰個藝術島？出嚟望下。咁有啲同事喺度講，佢哋話唔會平，肯定唔平啦。佢Christina咧、Linda 啦，同我啦，就冇乜所謂嘅，多1蚊，即係多幾蚊，幾蚊，食嗰時就最識計數，
就覺得我自己個人講㗎嚇，其實咁鬼即係要咁識計數，其實好攰咯個腦，又要計住幾點鐘啊巴士又嚟啦嚇，譬如咩時段點樣坐咩巴士，可能有平啲啊，優惠時段咧有幾蚊啊。好似我嗰日咧，原來咧我哋星期六日咧喺福田咧去嗰個山姆啊，有得直通巴㗎，係唔使錢㗎，係啊，唔使計你年唔年紀㗎。咁啊嗰日咧我哋真係好抵咯，佢得我哋幾個女人，我哋7個女人、8個女人去，跟住加2個外來，即係當地居民啦嚇，一個阿婆即係婆孫啊，咁唔知計埋個司機11個人就包咗成架車啦，中途冇分站㗎，真係好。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咁樣算到佢唔係錢嘅問題，佢可能係覺得滿足感啊嘛，係咪？有時呢啲唔係錢㗎，佢覺得哦，你睇我幾多精明，我咁樣計到，當然係，即係如果你俾我咁樣慳到，我都有滿足感嘅，我都。係啊，而家個消費16，就攞300蚊美金，買咗2張魚，係70年，係以前一個醫生，係一個醫生，係嗰個椅背個係織出嚟㗎，係 tailor made，然後織一個故事，一個醫生故事，係有一個小説。係講一個醫生故事，咁呢個醫生好中意呢本小説，所以咧佢就去特登訂做 tailor made，後邊個 pan 咧係刺繡嚟嘅，咁呢個女主持人咧就二手店嗰度買，咁佢都講啦，佢話而家美國人咧都嗰個消費模式咧都開始改啦，即係唔會要啲咧即係以前啊又大啊又要豪華。而家佢哋一啲年輕人咧，都係簡潔啊，或者去二手店買，唔會話好大間屋，係因為以前咧 baby booming， 我哋呢個年代啲人咧就揾到錢啦，因為經濟起飛嘛，咁又生到仔女啦，咁所以個個咧都要尋求咧又大啊嘅屋啊。佢而家咧我哋呢代人老啦，你清潔呢啲仔女又搬走晒，你仲要去執屋咧好辛苦，所以而家咧。啲消費模式咧開始又改啦，都係喎。OK，我出多嚟咩都拉做啦。但係以前我唔知啊，以前阿 Gilbert 啊、Frank 佢哋啊，公仔包又做買晒名牌啦，西裝有平有貴喎，我唔知啊，可能我哋有啲人要着咩話，咁可能有啲人沽，但以前唔係啊嘛，見唔到見你啊，即係我哋唔做 leader 啊，做散仔啊，都要西裝啊，要整啊嘛，係咪啊？以前咧一心安啊，呢個 all the time，李志剛啊，幾廿年前都着西裝啊，而家先開始唔着啫嘛，佢 Alex 都係啊。我哋個老細啊，而家都唔着西裝啊，係咪啊？定喺正式㗎。嗰陣時阿李志剛啊、Eric Lee 啊，都係着西裝。但係而家連佢哋呢啲都唔着西裝，所以大部分而家男女都唔着西裝啊，因為覺得好 casual 咯。咁你 casual 咗啦，咁你個用具你都唔使拎個。Christian Dior 啊，唔使呢個 LV 啊，你係啊，有咁嘅優惠我唔知喎，唔緊要啦，咁啊俾裝行先裝，等阿妹翻嚟幫上，阿妹叫佢幫我裝，俾我一分打俾我，咁我都唔知㗎，原來咧，所以我少咗買，仲有一個問題。佢哋馬路追，咁點解當時你又唔走去問 Alex 啫？到而家我嚟接手嗰時咧，係咁媽問，跟住咧佢就我老婆咧攞咗個電話嚟同我講，我哋退休啦，乜。佢話：阿鄧生又冇講喎，
冇你講得咁清楚喎。